揀咗10幾個款出嚟㗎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好軟熟㗎。好嚟嗱，灰色又好多人中意，繡得好靚㗎。你中意咧咁樣戴又得，你亦都可以咧因為跟有好多唔同嘅戴法㗎嘛。咁你而家咁樣咧，你再擰到佢，你要自己擰到佢嗰啲花花向外咯，花花向外就好靚啦。你睇下，唔吉頸啊，好舒服，一年4季都啱用。呢個咧就紫紫藍藍色咧，我覺得好靚嘅。好似一個蜜桃粉粉嘅顏色 ，OK， 佢係得一邊有花嘅啫，唔好諗住成條都係有花，係啦，一邊嘅啫 ，OK， 我一陣想整翻好佢，特別係咧皮膚白嘅人咧，用呢個顏色係好靚噶，佢呢一個咧同頭先嗰啲唔同噶，佢個花咧係頭尾噶，佢呢個花花唔同噶，係頭尾噶呢個粉紅色。係桃紅啊吓，好靚啊！佢啲花你睇下，係咪唔眨眼啊？係咪眨唔到眼啊？你哋係咪啊？我都話好靚噶啦！咁呢個就係全黑色，全黑色得唔得啊？快啲俾啲拉心心先，係咪好正？白色好出佢啲花，好出啊！好出啊！唔好講襟唔襟污糟啦，幾十蚊嘅嘢，你根本買出嚟，你唔係幾十蚊，冇可能係幾十蚊啊！你睇下，萬一真係你哋一個款要幾十條呢，老闆冇嗰一隻顏色呢，我哋就會問你轉唔轉某啲顏色，或者要退款嘅，要同你講聲先，因為佢哋呢啲唔係一個款有好多條嘅，不嬲都盡力幫你跟，但係你哋都要有個心理準備，就係有可能會有一下老闆都會打嚟話唔好意思，嗰隻色冇晒咁樣咯 ，OK？